今次呢一個都勁，因為我本身屋企有啲戶外木咧都吹起咗，係啊地板。咁但係就 so far 就係即係如果戶外嗰啲就唯有係揾啲繩啊或者揾啲嘢綁住啲物件咯，咁等啲嘢唔好咁容易吹走咯。係咪？你都係唔好行埋去啦先啦。但係我覺得今次政府已經算好過之前，因為佢真係早咗通知，小朋友唔使返學先啦。咁當然第一日就冇乜嘢，咁但係我暫時就咁睇，我覺得今次個安排比以往好似好嘅。Tapayin mo na kayo. Jelajahi cara baru mendapatkan informasi. Download Metro TV Extend sekarang.